喂，企喺度，未見過你嘅？咁我做咩啊？咪以為新年流流白撞，我唔知啊。我喺度住㗎。喺度住，我冇見過呢個扮男人啊，唔係扮女人嘅喎。我女人嚟㗎。我頭先明明聽到你嗰個男人聲嚟嘅喎。睇呢個住證睇下。咁啱冇帶啊。咁我唔可以俾你入去喎。咩事啊？平時你哋實朝坐喺度嘅啫嘛，要盡責嘅時候唔盡責，信唔信我撲你啊嗱？我哋啲保安一向都咁盡責嘅，只係你平時留意唔到啫。我冇聽錯係嘛？係阻住晒啊！唔入得啊！警告你唔好再㧬啊！你見到一個怪嘅女人放佢入嚟啊？佢個女喺度住啊！都話㗎啦，又唔信，誒未得住，有咩啊？要登記。你同事咪話可以放我入去咯，仲登記啲乜嘢啊？大廈保安指引係咁，我只係跟程序做嘢啫。都多鳩餘。總言之，你唔登記就唔使指入去。好啊，一陣我個女落到嚟，你就識㗎啦。